咁呢、這個設立過渡性房屋嘅諗法，我哋當然係支持呢個撥款啦。我哋都認為咧係值得咧去發展呢個過渡性房屋，去協助一啲住緊喺一啲不適切住房裏邊嘅居民嘅。咁但要留意咧，就係呢一個撥款咧，其實係喺關愛基金下邊嘅一個項目啦，亦都唔係一個經常性嘅項目。咁即係話咧，政府其實係將呢一個當係扶貧委員會嘅工作，一個扶貧嘅工作。就不是一個房屋的政策嚟嘅。咁如果我哋面對我哋有20多萬嘅居民住緊喺劏房呢啲咁不適切嘅住房，而我哋嗰個公屋輪候冊係咁長嘅時候，政府係唔能夠單靠一啲咁嘅扶貧措施而去希望能夠解決嗰個公屋輪候嘅問題。所以必須要咧就係翻返去根本，要做一啲房屋裏邊房屋政策裏邊嘅一啲措施，先至能夠咧協助住緊喺而家呢個不適切住房裏邊嘅居民。咁我哋其實，工聯會一路提倡咧，就係有三管齊下的方法。第一就係為呢啲已經合資格而係可以上樓上公屋輪候咗超過3年嘅市民咧，提供一個租金津貼。另外咧就係就住而家喺不適切住房呢啲劏房裏邊咧，一啲業主濫收嗰個水電費啦，或者冇一個標準租約嘅問題咧，政府應該實施呢個租津同埋租管。第三咧就係喺物業裏邊咧實施一個物業空置税。咁我哋覺得呢啲咁嘅房屋措施咧，先至係一個根本咧，去解決而家我哋有几十万嘅市民輪候緊公屋嘅時候，佢哋未能夠上樓，佢哋點樣解決佢哋嘅問題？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再講啦，就係呢一個係一個今次社聯提出嘅一個組合屋，係一個扶貧嘅政策啦。咁我哋認為咧，做都好過唔做嘅，所以我哋咧都係會支持，亦都係即係希望咧。政府更加要考慮嘅咧，就係如果作為一個扶貧政策，係咪應該恆常化佢咧，定還是係睇下有咩地或者有冇機構提出先去做咧？定還是係政府應該有更大嘅支援俾呢啲 NGO 去做咧？我哋而家見到社聯咧，其實佢好有心去做共享房屋，又去做呢啲組合屋。咁但係其實如果係一個扶貧政策嘅話，或者一個福利政策嘅話咧，咁係咪就係單靠社聯去做咧？我而家都戥社聯嘅同事，佢哋都幾辛苦喎嚇，即係佢哋好似要做埋一個包租公咁嘅角色。咁其實係咪政府應該要有更大嘅角色喺呢啲嘅過渡性房屋上邊咧？包括地啦、資源啦等等。咁我希望咧政府就今次係第一次啦，但係我哋認為日後如果我哋再點樣去處理過渡性房屋，同埋作為一個扶貧政策、一個房屋政策。怎樣去為那几十万的輪候公屋的居民呢，政府是不能夠呢去避開一個問題，只是靠這些 NGO 去提供一些過渡性房屋，而是政府一定要面對的問題呢。當然啦，穩地起樓這個是我們都知道一定是永遠經常都對的答案，但是在短期裏面一些過渡性的措施呢是一定要做的。想問一下，而家點睇嗰個組屋嗰個成本？因為都大概要40万左右，算唔算係一個貴嘅價錢？因為可能講緊公屋居嗰個成本都係去到200万即係組屋呢個成本，你覺得合唔合理？如果我睇翻局長個答覆就話，其實呢組合屋嗰、那個係可以再搬去第二度嘅，即係話佢個 lifespan 咧，佢嗰個年期咧係唔會淨係得2年或者短期嘅。咁如果政府嘅答案係啱嘅話咧，咁嗱，即係頭先我講啦，始終呢個係一個嘗試啦。咁我哋都會支持咧佢去做一個新嘅嘗試。咁但係都希望咧就係、是、日後如果譬如呢個嘅組合屋喺呢個選址上邊，當年期夠嘅時候，政府係咪可以協助佢哋咧，可以揾到地咧，去再繼續呢一個組合屋嘅計劃，咁先至令到咧嗰個成本咧拉翻民眾唔會咁高啦。咁另外就係咧點樣去令到我哋更加有效咁樣使用啲公帑啦？呢個係一個嘗試，我哋覺得可以做。但係正如我講啦，其實我哋工聯會有啲建議就係話提供一個租金津貼嘅。咁可能會有人就覺得其實你用咗咁多錢嚟到起一個組合屋。咁不如就將嗰個錢咧，直接俾一啲輪候緊公屋嘅居民，幫佢哋幫補下佢哋交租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方向咧，政府都唔能夠即係抹殺嘅。咁當然啦，唔係話因為咁就唔做組合屋咯，因為的確做咗組合屋，而家喺我哋知道好多20多万住喺劏房嘅居民咧，佢哋真係好水深火熱嘅。咁所以其實真係幫得幾多就幾多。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我哋覺得政府咧係應該要更大嘅力度咧去考慮其他有啲所有嘅措施咧，去可以幫到我哋嘅市民咯。你覺唔覺得用關愛基金去即係撥款做
頭先我講啦，嗱，呢個係一個試驗嘅計劃。咁佢第一次做穩關基金作為一個扶貧嘅措施咁去做咧，咁我哋都覺得係可以理解。但係咧喺日後，如果我哋真係希望可以幫到更多嘅市民嘅話咧，其實呢、這個其實組合屋其實是一個過渡性房屋嘅概念，係我哋一路已經提出咗好多年嘅，就認為政府應該要為一啲咧未能夠上樓嘅公屋居民咧，提供一個 buffer， 即係一個過渡性房屋俾佢哋，去解決佢哋而家暫時嘅居住嘅問題嘅。咁所以我其實頭先正如我講啦，我覺得政府係應該要再研究政府喺提供過渡性房屋上面個角色係乜嘢。是不是只單靠 NGO 去找地做呢？是不是只單靠 NGO 去問政府去申請錢，然後就在關愛基金裡給錢呢？我擔心的是不單止是說真是沒有監管的問題，而是究竟可以那個發展得多大，做到多少。所以我其實希望呢，政府是真的將這個過渡性房屋，包括社聯它現在做的一些包括共享房屋計劃啦，又或者這些組合屋的計劃呢，都是長遠地將它變成一個呢政府提供一個過渡性房屋的政策。咁到時有資源同埋有政策同埋土地嘅配合，就希望可以幫助到嗰啲咧住緊喺㓥房裏邊嗰啲不適切住房裏邊嘅市民，當佢哋未排到隊上樓嘅時候咧，要解決佢哋嘅短暫嘅居住問題。OK， 唔該曬。唔該。